為主，即係自媒體咯。咁、嗯我都會有陣時會揾啲女仔合作嘅。咁當然如果有一日拍拖，咁就會揾男仔合作啦。咁即係男朋友合作啦，但係單身嘅話就多數會揾女仔合作為主咯。但係你淨係會同自己一齊嘅男仔合作，即係如果唔係一齊嘅男仔，你唔會合作。會嘅，但係可能一年先得嗰兩三條片係同男仔咯。因為始終我覺得唔知係咪職業嗰個叫咩職業傷害。我發現咧，好似拍 AV 多咗之後咧，呢幾排就唔知點解有一個性冷感嘅感覺，就係每日淨係想瞓覺，已經冇咗嗰個搏嘢嘅意欲咯。係完全冇係諗過。啊係啊，可能我喺女僕酒吧翻工太攰，定係唔知點樣啦，就係完全冇呢種意欲咯。即係可能有男仔會勾起我呢個意欲嘅，但係去到真係埋位嘅時候就會，唉，算啦，放棄啦。竟然跟住之後，咁所以變咗呢幾排大部分拍嘅片都會變咗女女咯。但係你本身係中意女女。係啊，因為女女點拍都冇問題啊嘛。咁又即係男仔你波嘢，始終開始發現覺得都係要有感覺先波到咯，冇感覺波唔到咯。呢幾排就係咁樣咯。